位觀眾5條煙。哈哈，你一定係我師兄賭俠，細佬賭聖。嗱，衰仔，話時話，以我哋兩叔侄咁嘅人才，就係賭神。只要你做到賭神嘅徒弟，到時你就可以贏到飛，贏到開學。我哋要與別不同，就不如搏一搏啦。搏一搏，你老表真係九唔搭八啊！係啊係啊，雖然特異功能唔係人人都可以有。係咩？喂，你而家玩嚟睇下嚇。唔好煩我！做咩？永遠唔好俾對手知道你諗緊乜嘢。咁我諗緊咩得嘅？你諗緊乜嘢我唔知，你想知問下隻招啊！一於同佢練過，一於刀仔鋸大樹。Very good。